各位觀眾，呢一期名人會客廳，東北醫療中心嘅會員服務部代表 Shirley Chan 同 Patient Management Manager Judy Chan 將為大家介紹東北行健照護計劃，為長者提供一條龍服務，包括專車接送、醫療服務、康健鍛鍊、物理治療同埋社交活動等。查詢請電415-333-8909。我哋呢個禮拜四晚8點半，禮拜日晚9點半見啦！觀眾朋友，本期名人會客廳，東北醫療中心的會員服務部代表 Shirley Chan 以及 Patient Engagement Manager Judy Chan 將為大家介紹東北行健長者照護計劃，為長者提供一條龍服務，包括專車接送、醫療護理、康復鍛鍊、物理治療以及社交活動等。查詢請電415-333-8909。我們本週四晚上8點半，週日晚上9點半見。隨着年齡嘅增長，做出關乎健康嘅醫療決定，可能令你十分困惑。三藩市東北醫療中心嘅行健長者照護計劃，旨在幫助你繼續舒適安全地喺自己嘅屋企生活。我哋積極支持長者以便捷嘅方法獲得所有嘅醫療保健需求。想了解關於東北行健長者照護計劃嘅資訊，請致電415-333-8909或瀏覽網址 www.namspace.org。節目由東北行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各位觀眾，歡迎大家收睇名人會客廳。喺今日嘅名人會客廳，我哋將為大家介紹東北醫療中心咧，屬下有一個叫做東北行健長者照護計劃。咁到底係咩嚟嘅呢？咁喺我身邊咧就有兩位代表，第一位咧就嚟自東北醫療中心嘅會員服務部代表 Shirley Chan， 另外一位咧就係 Patient Engagement Manager Judy Chan。係，兩位好。Hello， 你好。咁首先咧，我哋就由 Shirley 開始。咁 Shirley 咧，首先麻煩你介紹下你自己。好，嗱，我個名咧就叫張妙麗，咁我嘅英文名咧就叫 Shirley Chan。咁我咧就喺東北醫療中心做咗45年嘅工作㗎啦。咁我就喺會員服務部嗰度咧服侍嘅。咁樣咧，真係眨下眼呢啲時間就好似過得好快咁，就過咗幾十年啦。咁有時咧，同啲朋友講開，我喺東北做咗咁耐咧，企度都嚇咗一驚，話一份工咧由畢業可以做到而家就嚟退休嘅時間。咁但係我同佢哋講，因為咧我喺嗰度服務咧，我都係好開心，同埋東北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機構。嗱，咁既然咧你喺東北醫療中心做咗成45年啦，就麻煩你介紹下啦，東北醫療中心到底係做咩嘅咧？嗱，東北醫療中心咧就係醫療中心，咁當然最主要嘅目的咧都係幫啲病人嚟到睇病啦。咁我記得咧，即係我初開始做工嘅時候咧，東北咧就只係得一間，就喺唐人埠 Stockton 街。但係經過咁多年咧，我真係見證到好大同埋好多嘅轉變。由一間咧，而家我哋咧係有26個診所同埋服務點。咁我哋當初就係服務唐人埠附近嗰啲中國人啦，咁睇嗰啲低收入嘅會員啦。咁但係而家咧就唔同啦。我哋咧喺三藩市咧都已經有好多唔同嘅診所，無論係喺唐人埠啦，喺田德隆區啦，喺 San Bruno 街啦，喺 Sunset 嗰邊啦，我哋都有診所。甚至我哋而家咧喺發展到去 Daly City 啦、San Jose 啦，我哋都有診所。而且嗰陣時我哋得幾個醫生，咁而家咧我哋有不同嘅專科。咁我諗翻我哋做嗰陣時啱啱即係冇幾耐咧，咁就話不如我哋個診所設立一啲嘅專科啦。咁我記得最起初咧就係有呢個婦產科，因為好多人咧懷孕嘅時候嗰啲婦女咧真係唔知道去邊度睇醫生，尤其是嗰啲有白卡嘅，更加都唔知道去邊度有呢啲嘅服務，係咪？咁所以我哋設立咗呢個婦產科。咁我就睇到我哋其實啲會員咧陀 BB 嗰陣時喺個肚嗰裏邊咧，我哋已經可以服務佢啦。係啊，咁到 BB 出咗世，咁佢又睇小兒科咯喎。到佢10幾歲，我哋又有青少年科。
咁跟住做咗大人咧，我哋又有成人科，咁一路去即係我哋都有不同嘅服務，咁又有老人科。咁其實而家咧，大家都知道醫學好發達係嘛？咁所以人嘅壽命咧真係越嚟越長啦嚇！以前60歲、70歲就已經覺得好年紀大啦，而家80歲、90歲甚至100歲，我都成日都聽見有。咁所以基於呢啲嘅原因咧，咁我哋東北咧睇到即係呢啲人，如果會員到老嘅時候咧，有更多同埋更大嘅需要。咁最近呢幾年咧，喺2021年咧，咁我哋就設立咗呢個 PACE program， 係叫做恆健長者照護計劃。哦，原來呢個就係 PACE program， 係啦。咁就我哋多謝晒 Shirley 先。咁我哋依家咧就將鏡頭轉去 Judy 啦。咁Judy啦，就麻煩你就首先咧就介紹下你自己先。OK， 好 Mina， 你好。我個中文名叫陳慧娜啦，咁我英文名叫 Judy Chan， 咁我係Patient Engagement Manager。今日嚟咧，我係想同大家分享咧關於我哋恆健長者照護計劃嘅。咁我哋嘅最終嘅目的咧，係想帶俾大家咧，就係提高佢哋嘅生活質素啦。咁同埋咧一樣，等我哋每一位會員咧喺我哋嘅會員下咧，受到咧佢哋係健康啦、開心啦，同埋快活咧，同埋能夠同大家一齊分享佢個開心嘅。呢個真係好緊要啊嚇！咁就我想問下啦，咩人符合條件可以加入你哋呢個東北呢個恆健長者照護計劃咧？OK， 合乎呢個資格咧就係好簡單嘅啫，需要年滿55歲啦，咁又係住喺加州同埋三藩市居民，咁咧同埋有紅藍白卡。如果想諮詢更多嘅資料咧，可以打電話去俾我哋嘅恆健中心嗰度，我哋嘅電話號碼係415-333-8909嘅。咁嗰度咧，我哋個專員咧去一一同你解釋。係非常之好。咁麻煩你介紹下啦，你哋東北恆健長者照護計劃咧，其實具體係做啲乜嘢嘅？我知道你呢度咧亦都有啲古仔同大家分享㗎喎。係啊，今日我其實好開心啊，能夠同大家分享呢個故事，就係因為咧我哋過去有唔同嘅會員啦，咁佢哋對我嚟講咧，佢哋係加盟咗我哋之後咧，佢哋變咗係好有活力，同埋咧，因為咧我哋係見到唔同嘅個案，咁我有一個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話，有一位先生啦，咁佢就加盟咗我哋1年左右啦，咁樣佢就係喺飲食習慣上邊咧都好大個轉變，甚至佢嘅仔女嘅咧，咁佢都會覺得好 surprise 啊！有好多嘢仲可以教翻佢哋自己嘅仔女轉頭添，咁所以呢個係我哋最欣慰嘅原因啦，所以可以帶俾我哋唔同嘅歡樂，亦都呢位先生都帶俾我哋裏邊都好多唔同嘅歡樂嘅。嚇，咁我哋多謝晒 Judy 同埋 Shirley。咁頭先Judy 咧就提到咧，就有位長者加入咗佢哋嘅恆健長者照護計劃之後咧，就飲食方面咧就有咗好大嘅改變。咁到底有啲咩改變呢？我哋廣告之後見。以下節目由東北恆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東北醫療中心，佢哋屬下咧有一個叫做恆健長者照護計劃喎。咁上一節咧Judy 咧就提到咧，就有位長者咧加入咗佢哋呢個照護計劃之後咧，就飲食方面咧就作出咗好大嘅改變喎。咁Judy啦，麻煩你講講啦，就有啲咩方面嘅改變咧？改變好大就係話我哋嗰個 young man 咧，咁咧我哋都係稱呼佢個 young man 嘅。咁佢咧先前咧就好中意食啲比較肥膩嘅嘢啦。咁就算依家佢都好中意，但係經過1年咧，咁我哋啲姑娘啊唔同嘅餐單上咧，咁佢已經適應咗我哋嘅餐單，同埋佢嘅健康都大大咁樣改善嘅。咁咧有一次咧好得意嘅就係話佢嘅女咧就炆咗一大煲嘅豬手，諗住俾佢食，因為佢最中意食嘅。咁點知咧，佢拎到去嗰時咧，佢就話翻佢個女轉頭，佢個女又學翻俾我哋聽，所以我哋喺嗰度大笑嘅就話：哇，咁肥膩嘅嘢你唔好再食啦！我話呢家食呢啲唔健康㗎咁樣。
佢個女嗰時就O晒嘴啦，就話點解咧？咁我阿爸最中意食呢樣嘢嘅喎，我又咪日日炆俾佢食，咁點解咧？我呢佢嗰度會咩？咁咧原來咧，咁佢就講仲要教訓佢個女一輪，話呢啲唔健康嘅，以後咧你要食呢啲食呢啲食呢啲，咁咧令到佢咧佢思想上邊咧，原來我哋恆健中心咧可以帶俾佢咧由飲食習慣咧，令到佢大大改變，又改善咗佢嘅健康嘅。咁啊，仲有一樣好得意嘅就係話，好似去佢個女想車佢去我哋嘅中心，或者有咩啊？你使唔使去睇醫生？我幫你車你去覆診啊，見你家庭醫生啊，見你個 buddy 啊咁樣。因為我哋啲關係都好好噶嘛。咁話唔使啦，我有私家車。咁個女就話：喂，私家車？我哋幾時有個私家車？我唔知你有個私家車嘅。咁佢又學翻，佢個女又講翻俾我哋聽，咁分享俾我哋聽，咁就原來咧，我哋東北恆健嗰度，我哋提供咧接送服務，所以咧嗰個成為係佢嘅私家車。所以喺呢段時間咧，我哋咧係有好多我哋嘅會員咧，佢哋好有歸屬感嘅。就算同我哋啲會員啊，同埋佢自己嘅家人啊，同我哋咧比較仲要 close 咗、融洽咗。因為我哋嗰度都會提供唔同嘅服務啦嘛，有唱歌啊、捉象棋啊，咁有跳舞啊咁樣。我哋啲互動係好多，係會令到佢哋係好開心，同埋好有活力嘅。見到佢哋咁有活力咧，其實開心我相信係可以感染嘅，而佢哋嘅開心咧，亦樣感染到佢哋嘅家人，甚至我哋都一樣好開心嘅。因為一個人健康咧，對一個人嘅活力同埋開心咧，可以帶俾每一位嘅。咁佢就算我哋好似我哋嘅工作人員喺嗰度咧，佢哋跳舞啊，咁我哋又有佢哋可以係好職業，同埋因為我哋點知道佢哋中意跳舞咧？因為佢哋又拎啲相翻嚟同我哋分享啊。咁佢又有時佢啲朋友喺嗰度啊，又分享下啲八卦新聞啊，睇下電視啊，咁然後講下依家追緊咩劇啊咁樣。佢哋嘅生活咧都係俾我嘅感覺上咧係好有活力，同埋話去咗邊度同一仔女去咗旅遊啊，佢哋一都同我哋翻去同我哋分享嘅。因為所以佢哋好嚮往咧，我哋咧嘅司機接佢哋嚟我哋個中心嗰度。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有另外啲服務咧，就係話咧，就算如果有需要嘅情況下咧，我哋可以上門幫我哋嘅會員咧，佢哋打掃清潔㗎，同埋甚至洗衫、摺衫同埋幫助沖涼，我哋都可以做得到。沖涼都有幫埋嘅。係啊，有需要嘅情況下，我哋可以提供呢個服務。非常之好。咁啊，除咗啦，頭先即係講到啦，可以上門服務啦，或者嚟到中心咧，就有好多互動嘅活動。咁喺醫療方面啦，醫療方面你哋提供長者啲咩活動咧？啲咩服務咧？犀利咯！因為我哋嘅服務咧係好廣蓋嘅。咁我哋除咗我哋有專業嘅醫務團隊之外啦，咁我哋有唔同嘅科目啦，我哋有專科啦，任何個專科，就算你講得到咧，都可以喺我度嗰度出現嘅。足科、眼科、心肝脾肺腎乜都有嘅。咁就算咧，我哋就算有仲有我哋好中意嘅針灸啦。咁我哋好多老人家佢哋都好中意針灸㗎。咁我哋都有針灸啦，物理治療啦，同埋咧我哋依家佢哋我哋啲buddy 咧，我哋啲 young man young woman 咧，佢哋咧就會稱呼為我哋依家嘅behaviour 咧，就係我哋嘅盡訴心中情啦。咁係啊，佢哋有時都會喺嗰度有時揾你去傾下偈啊咁樣。咁佢其實咧，我覺得嘅心態咧健康咧係最大嘅幫助一個人嘅身體健康同埋佢個快樂嘅。係呢個真係好緊要啊！因為咧就即係個人咧開心啲咧，身體都自然好啲嘅。咁啊呢度啦，我知道咧就除咗阿 Judy 之外咧 ，Shirley 都有啲古仔同大家分享喎。係啊，其實咧我哋會員服務部咧周不時咧都見啲會員噶嘛。佢哋如果有信唔識睇啊，或者係有表唔識填啊，佢哋都會拎嚟俾我嚟到幫佢手，或者我哋其他啲同事幫手嘅。咁我有一對夫婦咧，其實都識得佢即係好幾年㗎啦。咁有一次佢嚟，咁個太太咧就喺度唉聲嘆氣，鞋聲。咁我話：唉，你做咩唉聲嘆氣啊？咁佢就話：張姑娘啊，你唔知㗎啦。而家喺疫情之下咧，生活咧真係好悶㗎。咁於是咧，我就繼續同佢傾落嚟啦。咁樣咧就講開呢個恆健計劃，咁佢又好有興趣參加。
係咁啊！嗱，因為咧就時間嘅關係咧，我哋依家要進入廣告。咁啊，到底咧就 Shirley 同佢講咗啲咩咧？同埋個長者結果嘅生活有咩改變咧？咁我哋咧就喺呢個廣告之後同大家再一分享。以下節目由東北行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咧東北醫療中心屬下嘅呢個行健中心嘅。咁啊頭先咧 Shirley 咧就提到啦，你有一位長者咧就即係同你提出即係話可能個人唔係好開心啊咁嘅樣，咁你就介紹咗呢個行健中心俾佢識啦。咁結果點咧？嗱咁樣咧，我記得嗰次咧佢嚟見我，咁佢就喺我面前唉聲嘆氣。咁我話：哎呀，你做咩唉聲嘆氣咁唔開心啊？咁佢話：你唔知啊，疫情裏邊咧，街又唔係幾敢去，住屋咧又細，兩公婆咧日又對住，夜又對住。佢話咧就嚟救出即係憂鬱病㗎啦。咁我哎呀咁又唔係幾好啦，因為佢身體本身已經唔係太好㗎啦。咁先生好啲，但係喺餐館打工，咁疫情咧冇乜生意，又冇工做，所以佢話我兩個人喺屋企，就算睇電視啊都睇唔到咁多啦。咁我話啱啦，我哋而家啱啱咧有一個行健計劃出咗嚟，你有冇興趣參加咧？咁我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我就可以叫嗰啲同事打電話嚟到解釋呢個計劃，或者你上去嗰個 Pacific 街嗰個中心自己去參觀下，睇下你中唔中意啦。咁我就介紹咗佢去，咁啊冇理啦，呢件事就放低。咁但係幾個月後咧，佢又嚟揾我，即係睇封信。咁佢坐低，我話你好似個人咧睇起上嚟咧開心咗好多喎，個面咧都好似生翻啲肉喎，咁啊精神咗。係啊，咁我話咁好啊，佢話咪咯，佢話你唔知你介紹咗我去嗰個行健計劃，咁我去睇過之後同埋聽過之後咧，我又覺得呢個服務咧都好啱我，咁於是就參加咗。咁我話參加咗，你覺得有咩好處啊？之後對你，咁佢話好多㗎。佢話嗱，首先我個病而家有一隊嘅人嚟到跟進，咁我唔使驚啦。如果唔係咧，去睇咩專科啊或者乜嘢咧，我自己又唔識，咁又好擔心。咁而家唔使啦。咁佢話又藥啦，你知佢話我哋蒙查查又唔識英文，咁食啲藥又唔清楚，嗰度又有人嚟到跟進。咁如果需要車輛咧，亦可以嚟到接送。佢又有人上門嚟到幫我做下家務，佢話幾好啊！佢話咧又可以去中心嗰度，中意跳舞又得，打下麻雀又得，或者去畫下畫都得，好開心，好多活動。佢話最主要咧就唔使喺間房嗰度屈住兩個人，你對住我，我對住你，咁又有人同你傾偈。就算你唔參加活動啊，坐喺度啊講下八卦嘢又得。大家交換下點樣煮餸又得，講下啲明星嗰啲消息又得。佢話所以咧，即係出嚟見下人咧，個人就開朗咗好多。咁我先就話係啊，佢而家咧去咗之後咧，開心咗好多，胃口又好咗。佢話而且冇喺以前咁樣暗沉沉，一日嚟到同我鬧交。咁我就仲笑佢，我話嗱咁好呢個服務，先生你有冇諗住都參加啊？咁佢話我而家身體就或者未需要，將來有可能啦。咁我同佢太太講，我話哇，萬一你個先生第日參加埋，又去埋行健，咁啊兩公婆又變翻日見口、日見面噶咯噃。咁你點算啊？佢話我真係唔怕啊，嗰對方咁大啊，佢咪去做佢中意個嘢，我咪去做我中意個嘢咯。佢中意去打麻雀咪打麻雀，我中意去唱歌咪唱歌，我中意去跳舞跳舞咯。唔係好似以前咁韞喺度一間房仔就話驚啫。而家我真係唔驚啊！咁我就同佢講咯，咁啊真係好啦，我都好開心見到有咁大嘅轉變，同埋我話大家兩夫婦唔好鬧咁多交啦，珍惜下眼前人啦。係咁啊！我真係覺得咧，即係睇佢嘅身上咧，我係見到真係好開心嘅一個結局咯。係呢個真係好緊要啊！因為咧，我都發現咧，長者咧，即係因為我屋企都有老人家啦。咁啊，長者嚟講咧，就即係如果出去多啲同人互動咧，就身體真係會好啲，同埋心情會開朗好多咯。咁啊頭先咧，阿 Shirley 就提到呢個藥物啦。咁我想問下啦，你哋行健計劃咧就包唔包埋呢個藥物管理咧？
頭先阿 Sherry 講得非常之啱嘅，我哋行健嗰度咧係有包括埋我哋嘅藥物提醒啦，即係話就算咧你到時食藥啊，到期攞藥啊，咁我哋都有藥物提醒嘅。甚至咧有時我哋啲會員啊，唔想出街啦，好似今日咁落雨咧，咁或者嘅天氣唔咁好，唔想出街，咦我又到期去攞藥咯喎，咁我哋甚至咧我哋提供埋個服務咧，係將個藥物咧幫我哋嘅會員咧送到佢嘅府上嘅。咁所以咧係我哋要make sure 佢哋咧係會準時食藥啦，咁啊同埋佢哋需要嘅唔同嘅例如維他命啊，咁我哋都會佢喺佢哋嘅醫生開嘅餐單裏邊咧都有齊晒呢啲可以送到府上嘅，同埋仲要我哋會提供埋我哋嘅熱食餐俾我哋嘅會員嘅，即係有埋送餐服務嘅，有埋送餐服務啊，咁同埋咧又頭先都提及過啦，就會洗衫啊咁樣。如果有需要嘅情況下咧，咁我哋喺屋企內咧，咁我哋都可以提供啲唔同嘅設施啊，去保障我哋每一位會員佢哋安全咁樣喐動嘅。譬如話，如果即係容易跌親啊，就或者整個扶手喺嗰個浴缸度，咁啊等個長者咧就唔使跣親嘅。我哋多謝晒兩位先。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另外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我哋就會請兩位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個要加入呢個計劃啦，個過程係點嘅咧，同埋咧就大家記得，如果要聯絡係點聯絡呢個東北醫療中心咧，我哋間見。節目由東北行健長者照護計劃贊助播出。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嚟到節目嘅尾聲啦。咁啊就Judy 啦，你頭先咧就介紹咗你哋呢個行健計劃係做啲乜嘢㗎啦。咁我就想問下啦，如果電視機旁邊有觀眾有興趣想加入，咁就應該即係個過程係點嘅？複唔複雜咧？唔複雜嘅，一啲都唔複雜嘅，其實好簡單啫。咁咧，就算我哋個會員啦，或者每一位有興趣或者想參觀我哋本中心嘅咧，都無限歡迎嘅。咁我哋咧需要咧就係55歲以上啦。咁啊，居住喺加州三藩市，咁必須要三藩市嘅。係。咁我哋咧係需要有紅藍白卡啦。咁我哋嘅熱線電話號碼想諮詢更多嘅詳情咧，咁可以打電話俾我哋415-333-8909，或者自己親臨，或者陪同自己嘅仔女啊，或者自己本人啊有興趣啊，想嚟我哋嘅本中心參觀啊，或者諮詢資料啊，可以嚟我哋728 Pacific Avenue 美麗華2樓，我哋有好多我哋嘅專員可以一一為你哋解釋嘅。嚇，咁咧我就想問下啦，就呢個行健計劃啦，係咪即係55歲以上長者，如果住喺三藩市都可以參加？一話咧就你哋要評估睇佢適唔適合。我哋會有評估過睇佢適唔適合嘅，所以我哋咧可以諮詢電話或者親臨咧，我哋都有專員一一同我哋大家解釋嘅。所以最好方法就係打熒光幕上嘅電話號碼。係啦。咁呢度啦，就我哋將鏡頭轉去 Shirley 啦，你有咩要補充咧？我咧就聽咗呢個行健計劃，咁當然喺東北嗰度做，我亦知道呢個行健計劃有啲乜嘢服務。咁我而家咧都咁嘅年紀啊，咁我諗下再過幾年，可能如果有呢啲服務咧，我都想參加啊。因為或者呢啲行健計劃要有白卡、紅藍卡，未必一定係適合我。但係如果社區裏邊咧有類同嘅服務啊，譬如有車載嘅接送啦，你知老咗你唔敢揸車，你就算搭巴士隻腳可能都攬唔上嗰個巴士嗰個級嗰度，係咪？咁又有一隊醫療團隊嚟到照顧我個病同埋我個藥，又可以去呢個中心有活動。嗱，最怕咧就係孤獨老人自己喺屋企。你知嗰陣時啲朋友都差唔多咁老㗎啦嘛，你出去我出去都係好麻煩。咁如果再埋一個中心，你話幾開心啊？見到你又可以傾下偈，大家又可以互動一下，又可以學下畫畫啊、捉下棋啊，或者係睇下戲之類咁樣咧。我覺得咧，咁個老年嘅時間咧就會覺得開心啲咯嚇。但係我真係希望將來即係有啲啱我類似嘅服務咧，我一定
參加。哦，真係非常之好啊！不過你仲睇落好後生嘅，唔似長者嚇。咁就麻煩阿 Judy 就講講啦。就頭先阿 Shirley 就提到咧呢個紅藍白卡啦。咁有啲長者話我淨係得紅藍卡冇白卡嘅，咁可唔可以即係申請呢一個行健計劃咧？係可以嘅，咁任何嘅有紅藍白卡嘅長者咧，或者符合資格嘅咧，咁都可以參加嘅。咁至於詳情資料咧，咁視乎每個人而定嘅。咁我哋有我哋嘅專員啦，可以一一同你解釋。但係要記住就係行健中心咧，想帶俾大家就係開心、健康同埋快樂嘅，亦都係我哋東北醫療中心嘅宗旨嚟嘅。係，咁就呢個真係好緊要，真係健康快樂。咁我知道你哋咧亦都有個新嘅咧，就叫做自動登記系統喎，係咩嚟嘅咧？係啊，我哋依家有自動登記系統啦，所以咧就以前咧我哋日日啲病人嚟啦睇病或者覆診都會排長隊，咁我哋依家有咗個自動系統嗰度登記咧，咁有啲我哋啲會員咧，佢哋自己可以登記，就可以坐低喺等候廳嗰度等我哋嘅醫生嗌名啦。咁我哋就上網服務去登記約時間啊，甚至取消時間啊，咁樣就唔需要咧話下下咧都要去到我哋嘅門診部嗰度要做呢啲嘢，所以呢啲係最方便，依家帶俾我哋每一位嘅會員嘅。希望我哋呢個系統亦可以幫到每一個，令到大家方便嘅。係非常好。咁喺節目結束之前咧，麻煩 Shirley 好快啦，講講你哋嘅聯絡方式啦。我哋東北嘅電話咧係415-391-9686。咁如果你想問關於行健計劃嘅咧，佢哋嘅電話咧係415-333-8909。咁你隨時打呢個電話咧，咁你有乜嘢問題咧，你就可以同接線嗰個人講，然後佢就會幫你聯絡到你有需要嘅部門嚟到幫助你㗎啦。係非常之好，多謝晒兩位。咁就正如咧頭先阿 Shirley 同阿 Judy 所講啦，就呢個東北醫療中心同埋呢個行健計劃咧，就當然東北醫療中心咧就係任何人士、任何年齡段咧都幫助嘅，而行健計劃咧就專門咧就係俾長者嘅。咁55歲以上嘅長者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打熒光幕上嘅電話嚟到諮詢。咁佢哋咧會經過評估咧，就會俾長者咧就提供一定嘅服務。就包括娛樂啦，包括醫療啦，同埋上門服務等等嘅。咁今日我哋名人會客廳時間到咗，多謝大家嘅收睇，下一次再見，拜拜。隨着年齡嘅增長，做出關乎健康嘅醫療決定，可能令你十分困惑。三藩市東北醫療中心嘅行健長者照護計劃，旨在幫助你繼續舒適安全地喺自己嘅屋企生活。我哋積極支持長者以便捷嘅方法獲得所有嘅醫療保健需求。想了解關於東北行健長者照護計劃嘅資訊，請致電415-333-8909或瀏覽網址 www.namspace.org。